我哋今日玩嘅就系傻傻分不清。你今年几多岁啊？十八。咁难听定阿成？唔系咁大声，全公司得你咁大声。而呢把声嘅高度传过嚟咧，就唔系天拿，天拿应该系低啲咁样帮你嘅。粒粒皆辛苦，上一句系谁知盘中餐。呢个粒粒系边粒先？系 L V， 系即系恋爱好辛苦。英文字母 M 前一个系 N。我中文又唔识，英文又唔识，你唔识英文系咯？我冇过分啊！微辣遊戲喎，好介紹一下自己先，好快咁樣。我係曹 B 蛋，我係甜 B 蛋，我係瓜 B 蛋，我係 Jackie B 蛋，我係 Jo 蛋，我係成 B 蛋，我係曹 B 蛋，好羞恥啊！我哋今日成集就用咁樣嚟稱呼啦，好辛苦啊！要記得曬啲名，即係一陣古名咧，你都要加個 B 蛋。B 蛋係啦，我哋今日咧就係玩一啲居家小遊戲啊，所以我哋今日玩嘅就係傻傻分不清。睇下遊戲規則先。傻傻分不清游戏规则，一名玩家需要蒙住眼坐在中间。游戏开始之后，其他玩家开始围住走动，直到蒙眼玩家嗌停，并且指向一个方向问问题。被指中的玩家需要变声回答问题，企图令到蒙眼玩家估不出他的身份。估中的话，两位玩家对调位置；如果估不中的话，蒙眼玩家就要被打了。哇 ！OK， 咁啊，天娜玩先噶咯，戴大个眼罩，趁机会打天娜的时候到了，真系。喂，开始。你最喜歡的迪士尼人物是什麼？哇，好難估啊。Bad Joe 來的。全港都沒估到，全港都估到 Bad Joe， 因為他說了英文。暴露咗你啊！男仔會演啊！換啊換啊，做啊做啊！開始。我聽到啲人係咁樣跟住聽。你最中意香港邊個明星？拍戲嘅明星。張家輝。家中。好演，好演啊！好演咩？佢都冇變聲，係咯，你冇變聲。你把名講張家輝，係喎，拍嗰啲片都把聲嚟咯。哦，張家輝喎，張家輝，張家輝，豈又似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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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咪開始啊！執著機，開始，執機嚟。我可唔可以嗌停噶？哦，咁你哋行下先。停。后面嗰个，呢个有个农场，鸡系鸭嘅两倍，猪又少过鸡三只，成个农场有一只脚。唔似阿成咯。我覺得是即係先好，哇！咁易啊，咁易啊！我以為估唔到，我唔似女仔聲啊，好似啊，好似啊，好似啊，你繼續呢把聲啊，好開始。聽你星期日最中意做咩嘢？嗰次睇戲。哇！原來真係幾難喎。Bad Joe， 哇，犀利！天娜扮男仔，女仔啊，完全估唔到天娜喎，你勁喎，俾我勁喎，開始。聽。
呢、這個微辣邊個最靚仔？隻腳。哇！我覺得這個呢個有 90% 係 Rachel 嘅，但我施加啲壓力俾你，我聽第二次。隻腳。仲唔係 Rachel？Rachel。Hello。Hello。快嚟一次，一次走走走走。好停。嗱，呢一个咧，我先入为主，就系天娜先嘅。我次次都咁易进指到天娜吓。你讲天娜有咩优点？超靓。哇，咁难嘅？呢把声嗱，首先系女仔声嚟嘅。你讲一次。超靓。嗱，以呢把聲嘅高度傳過嚟咧，就唔係天娜，天娜應該矮啲低啲咁樣幫你嘅。呢個唔係天娜，好想叫 Rachel 添。Rachel， 嚇！我真係唔到，咁似女仔聲嘅。啊，嚟一次，嚟一次，我今次一定知。嚟一次，唔係啊，係你係我啊。我實估到邊個男仔咯，男仔好易估。唔係因為 Rachel 做歌手咧，佢對聲音好敏感㗎。係啊，一定得。咁如果唔得點算？唔得打兩下咯，每個人。喂，打我哋每次打唔得咯，所以我頭先唔知捱咗幾多邊㗎。打少啲啊！開始。喂，阿 Joey 嘅。喂 ，Joey，JQ。喂呀，停！哎呀，你今年几多岁啊？十八。咁难听，你讲一次。十八。咁难听，第一成。系啊系啊，我都玩定估到噶啦，坐低啊我。OK， 十。喂，开始。喂喂。唔係圍住我打啊！停，左下，左下，上中下啊嘛，左下。你覺得你身上邊度最靚？我咩？首先肯定係女仔嚟㗎啦。啊，你再講多次。OK， 呢個高度應該唔係天啊。天啊，喺呢度！我估 Rachel 左，边个？边个？左啊！你再打边个？边个？喂，天啊！天啊！我都去打嘅，我嚟啊！嚟啊！嗰啲咧扮埋高度，惩罚你，少少系扮埋高度噶，心街嚟嘅。OK OK， 以呢把声嘅高度传过嚟咧，就唔系天啊，天啊应该矮低啲咁样帮你嘅。街嚟嘅真系，我今次一定估到啦。右上可唔可以讲下你嘅初夜啊？可以。就嚟死咯 ，OK， 飞走啦。可以，真系可以，可以，可以。可以，你话先。二股啊，二股啊，二股啊，二股啊。又嚟到一定会估到嘅 Rachel 咯。你，你最中意食咩生果？西瓜。男仔声嚟噶，好似日租喎，可唔可以讲多次啊？西瓜。阿租嚟嘅。真系劲喎！真係一定估到喎，估到喎！同埋個心理戰術，我第一個講中咗，第二個專登變一變把聲。西瓜，好似入租喎。西瓜，啊，有啲料，有啲料喎，曹，有智商喎。因為本身咧，如果就算你估唔到，我都諗住變。開始。啊 ！Stop！ 唔係我 stop， 我叫你 stop 打我啊！繼續。Stop！ 而家停。
你啦咁，加充嚟呢个地，你讲你电话 number 出嚟。净系讲两个数字。我净系听到六六啫喎。喂，咁撚高音，加聰！哇，夠得唔到，夠得唔到，低啊，低啊，低啊！哇，我都已經準備去打阿 Jackie 佬啦。咁高音，我用門得好好喎。唔係，咁大聲，全公司得你咁大聲。唔係，因為我覺得佢把聲有啲沉，所以佢會顯得高音啲啊嘛。即係你用智慧嚟諗人，係啦，你冇。好啦 ，one more time， 今次我估唔撚到，做50下掌上壓。50下喎，講下啫，講下啫，講下啫。我100下先啱啊！100下。OK， 開始。Stop。你公司講一個人，除咗柯南，有邊個戴眼鏡？咩啫？好唔戴眼鏡嘅，女仔嚟嘅。再講一次。咩啫 ？Rachel。邊位啊？天娜。把聲我一定認唔到天啊！我都認唔到咩故障掌上壓，好勁喎天啊！故障掌上壓，今次我估唔撚到做50下掌上壓，50下掌上壓。嗱，講下100下吧。掌上壓我有講過會做，係50下啦，我轉頭做。開始。你扮咩啫？冇扮嘢，我知。黐線，睇住你。開始。Jackie 佬喺呢度啦，呢個加聰啦，而家 Rachel 去咗呢邊，呢個 Sophia， 呢個 Tina。Sophia， 六毫子揸咩车？牌子？碟子喎。你讲一次。碟子喎。Tina。因为头先 Tina 一讲完，个。哦，係我哋出賣咗，係我哋最撚撲街就係成屌啦！最撚撲街成嘅碟子喎，最撚撲街就係成屌啦 ！OK， 開始。聽你啊，5×6·3等於幾多啊？講多次啊！哇！我唔應該揀個得一個音嘅答案㗎。Sophia。我終於俾人打到。即係你覺得係女仔？係啊係啊。哦、啊。開始。拋膊頭嗰個頂下租。你。是不是人来的？你对上一次剪头发是几时？3个月。阿成。太过分，咁过分嘅，唔系啊，我冇得试啊，我需要 IQ 博士把声啊，你根本都冇扮过，直接答唔得咯，下次，你都冇扮过，咁多嘢，阿成你讲，阿成讲，我需要 IQ 博士把声，但系冇得试啊，你冇 IQ 啊，你而家试下先，1、2、3，快啲，走，3个月，三个月，法官大人。各位陪審團，我唔認罪。聽，右下啦。簡單用一句説話嚟評價我啊！一句説話唔準一個字啊！醜人，咁中意人身攻擊，威嘈！喂，你都冇變聲嘅。我哋以為我變咗。破咗功，你
度喺度，我以為阿成估唔到添。我忍唔到笑啊！我 sorry， 我諗起係少林寺嗰個梗啊！一定要指阿成出，開始，阿成，一定要指阿成出。你啊咁。你最喜意咩颜色？金色，金色。吓，加葱。加变声啊！加葱系真系，佢仲冇谂啊！吓，加葱，好失望啊！你明唔明啊？好失望。我幻想嘅声同我自己幻想嘅。好，跟住我又去玩第二只游戏，都系傻傻分分车。我哋睇下游戏规则先。Yes or No 游戏规则，主持人每次提出一条是非题，地面上分开圆圈和交叉两个区域，所有嘉宾要在三秒内跳到正确的区域作答，答啱一题加分，答错就要被人打的啦。OK， 你咯，嗱，热身题啊，呢个苏林是姓苏的，三二一，一。点啊？苏林唔系姓苏嘅，苏林姓叶噶。哦，你讲嗰个啊？姓苏嗰个。我个 friend 都系叫苏林。哦，唔系啊，系因为咧，我唔记得咗交叉喺嗰边啊。你呢个仲离谱。好嚟咯，准备第一题，九乘六等于五十四。三二一，三二一。哇，呢个系。喂，你哋呢个系错。九六系等于五十四啊！九六九六九六，我平时啲数学好噶。五乘六除三等于几多啊？我平时啲数学好噶。我而家就知道个交叉原来喺呢边。我平时啲数学转去嗰边嘅。好嚟咯，九乘四等于二十七。三二一，十一减九等于三。三二一 ，Oh shit！ 三二一。Oh shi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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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等于二啊！傻仔乜傻仔乜傻呀！喂，傻仔傻仔傻仔！我平时啲数学好好啊！一加二等于三，三二一。喂喂喂，等先。三二一。喂喂喂，等先。阿成，阿成，一加二等于三嘛？一加二咪等于三咩？冇啊！系啊！我计啱啊，但我前面识都跳一跳。你咪傻咗？唔系佢话系咪都要跳翻？跳嘅时候我就好似又夹要跳过去。我顶！十二加廿一等于三十三。三二一，系出入个出字系有五笔画嘅。三二一，嗯，二一，系啊系有五笔画嘅，你错啊！我唔识中文，我点识啫？就玩呢个零嘅字，啱先自己计咗，英文又唔识，中文又唔识，英文又唔识，你又识啲咩啊？你快做人嚟噶，再嚟咯，唔好再数学题啦。英文字母 T 前一个系 R， 三二一，啱嘅啱嘅。英文字母 M 前一个系 N， 三二一，二一，后一个先系 N 啊。你唔識英文，係咯，我都想問啊，中文又唔識，英文又唔識，佢諗住我實啱嘅，所以跟住我跳。三二一，你累死我啊！我自然一定跟住外國人嘅啦，大佬，係咪冇理由跟你哋噶嘛？叫我你做。好，下一題，四月係有三十一號嘅。三二一。喂，坐你有冇想跳过去啊？跟住我跳一下，唔系喎，细喎。朱莉而家已经错咗好多条咯。唔好提啱啊！冇啊，冇错啊。Rachel 系咪冇错过啊？好似系喎，又会拣嘅学霸啊，又会拣 Rachel 拣喺前面。你企上嚟啊！你企上嚟啊！你企上嚟啊！你企上嚟。好，好，下一题，兔仔系只有两只牙嘅。三二一，三二一。阿成，你企中间咩意思啊？唔系唔系，我系想企，我过嚟呢度，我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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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兔仔系有好多只牙。唔系咯，我知啊，咁你咪错咯，兔仔系只有两只。
我望住阿鐘會俾佢影響啊！十套嘅你都唔係得啦，阿鐘係燈嚟，你揀咩都係錯。我唔可以望住阿鐘，無論中文、英文你都係錯。我跟住阿鐘影響啦。暫時嚟講咧 ，Rachel、Tina 係冇錯過嘅，跟住 Sophia 係錯咗三次，加上錯咗四次，女人係唔會錯㗎。阿成係錯咗四次，阿鐘係錯咗六次啊！加油，加油，加油！好嚟咯，唔好放棄啊！兔仔係有四隻腳嘅，三、二、一。啱嘅，啱嘅，啱嘅，啱嘅。唔係啊，兔仔係冇四隻腳噶。啊，係喎，仲啊，係啊，係啊，佢仲要錯咗。其實佢係未撈到，未撈到，佢未撈到錯同啱嘅邊邊。米奇老鼠係有兩隻腳嘅，三、二、一。鴨係有兩隻腳嘅，三、二、一。勁喎！好，你好。Eyes on me 係 Wobetto 嘅歌，三、二、一。二一Wobetto 嘅歌係 Eyes on you 啊！搞錯啊！唔係話 Wobetto 係靚仔同你惺惺相惜嘅咩 ？Wobetto 嘅 you 咪即係你咯，佢同我講嘛，啱啱先？歌曲《我不願讓你一個人》係 D.J. 嘅歌，三二一。Sophia 二一 ，Sophia 系搞啱嘅，好啦，系错嘅。哇！你第一人啊嘛，点解啊？继续几分？好，阿卢个仔叫做饭团，三二一。哇！你题真系错。哇！马错啊！唔系咩？你叫饭团咩？我都系啊。馒头。叉燒啊！反正都係啲食物啦，唉，反正都係食物早餐啊！喂，我又唔係 Rachel 嘅老公，我點知啊？嗯，係阿毛。阿盧啊！我又唔係阿盧嘅老公，我點知啊 ？Rachel 隻貓叫做阿肥，三二一，三二一。Sorry 啊 ，sorry 啊，我又唔知 Rachel 隻貓。你了解一下得唔得？喂，我又唔係 Rachel 嘅老公，我點知啊？我都佢針對你。Jackie 都針對你，你會打拳？唔一定，唔一定，唔係嗱，聽住呢個你知嘅，你熟㗎，你熟㗎。Hugo 平時嚼頭啲音通常係嚼去左邊嘅。好，三二一，佢係嚼去左邊嘅，慘啊！我估唔到，我輸在 Hugo 身上。思南同埋佩南新咖啡個名叫做 Green Garden。三二一。是 The Garden 好嘛我嘈二連敗了喎你好意思講咩你睇下你同我企埋一齊喎你威咩你以為輸咗都係威咩好跟住落嚟 Rachel 係比加聰重嘅三二一哎呀好難喎錯曬咯你哋 Tina 係比菠蘿輕嘅三二一六毫子係比 Doris 輕嘅三二一哇！全部都啱喎，哇！全部都啱喎，十九點係等於六點，三二一，我屌屌屌屌屌，啱啊！出世啦！疏得邊個錯啊？家陣嚇，我屌！七月嘅英文係 July， 三二一。唔係，但係佢講都係錯嘅，唔係叫 July， 係叫 July。屌啊！好串啊！好串啊！我哋諗啲咩可以幫到我添 ？January 係四月，三二一。January 係咩？其實就唔係啦，呢個。咁咪唔係咯，啱啊！咁咪唔係。咁呢個咩嚟啊？咁咪唔係咯。我懷疑佢你嗰個咩啊 ？January 咪一月咯，大佬啊。January 邊個嚟噶？係啦，你冇理啊。Jeremy 仔啊 ，Jeremy 啊。好，繼續啦，你阿成，聽住啦，好。五月是 Friday， 三二一。喂，你点会觉得我会上呢啲咁嘅当啊？你点会觉得我会错啊？花落知多少？上一句是春眠不觉晓，三二一。粒粒皆辛苦，上一句是谁知盘中餐，三二一。誰知盤中餐，諗到兩個好苦啊！中文嘅就算啦，你係
情友可以，你冇理由唔識噶嘛？兩個情友，嗰兩個情友可以，你有啲過分喎。想翻翻去表達先，係 love 啊，係我覺得 love 啊，即係戀愛好辛苦 ，love love 梗係辛苦。突然間英文咁好都有嘅。好，一場跑步比賽裏面，你跑過咗第二名，你就係第一名。三二一。咩啊？你跑过咗第二名，你咪第一名咯。咪第二名咯。你跑过咗第二名，就系第二名咯。我哋试下啦。咩啦？第二名系咯，第二名啊！你跑过咗第二名啊？第三名喺度，我跑过咗第二名啊！啊，系喎系喎，我第一名喎。啊，系啊系啊，系啊系啊。啊！我 get 到啦 ，get 到啦 ，get 到啦 ，get 到啦。中国四大发明是粥粉面饭，三二一，二一，呢个唔怪得佢嘅，呢个唔怪得佢嘅。唔系，我谂住跟大队，我见到加聪谂住咁谂住，我咦，点解边有问题？点解边有冇鸡卵跳远地啊？咁谂住，二一，打佢翻嚟，阴沟啊，做啊，喂，诶，跟大队先，点解你咁样跳啊？屌，中国四大发明是纸笔墨片，三二一。天拿你错你就真系过分啦！系柴米油盐啊！发现地心吸力嘅系牛顿，三二一，哦，哎呀屌，系牛顿，系牛顿，我系你啊！冇爆，你冇冇爆色喎 ？E 等于二 m c， 三二一，吓 ，sorry， 你知唔知输喺边啊？MC 二啊嘛 ，E 等於幾啊 ？MC 二啊 ，MC Square 啊 ，MC Square。講大話斬櫻桃樹嗰個係喬治布殊，三二一。阿雪，係咪又俾佢陰到啊？係嘛？又佢條撲街又陰到你啦，又係佢啦。又是你 搞人阿妹十岁的时候家 姐二十岁。那阿妹三十岁的时候家 姐是不是六十岁呢？三二一。好，最后一题了。六号子是全公司最靓仔的。三二一。好，完了完了完了。笑我，我知道我输了。笑我。我公布题目先。滋味好差。是的。是的，赢得最多的呢就是你们估下谁。Tina。Tina。Tina 和 Rachel 都是同。分就係輸咗四題啫，智慧擔當就係晴天霹靂啊！所以係晴天霹靂，哇！有團 pose 㗎，有曾經有過，係第三名咧就係加聰，咁佢答錯八題咧只係，而第三名同第四名咧都係爭一題，第四名係阿石，耶！第四名，喂，我啱咗好多題㗎，阿 Sophia 都係八題 ，Sophia 都係八題，我同你一樣啫。所以答錯最多的就是阿鐘。我今天很開心，可以學到很多中文啦、數學啦，同埋係咯英文。想知你頭先計最後一題，我哋是啱定錯㗎？啱啊！點解會錯？我想睇下你邊個有邊個係就擦鞋仔啫嘛，最尾。好啦，咁今日其實最主要玩兩個都是很簡單的遊戲啦。咁可以睇到大家看到、智慧擔當啦，晴天霹靂啦。同埋我哋 Wonderland 嘅兩個成員就即係要學多啲文化，真係要我讀中文嘅其實。睇嚟我要再翻學。係啦，咁啊，今日玩咗兩個小遊戲啦，即係等大家可以平時聚會嗰陣咧，大家都可以自己同自己朋友玩啦，都係啲好簡單嘅道具啊。我屋企冇呢啲，攞菜刀都其實一樣。攞鐵通喺廚房攞。攞鐵棒。係啊。攞鐵棒。哎真哎、好啦，咁啊，今日差唔多啦，咁啊，我哋下一集未来游戏王再见面，拜拜。好，今日嚟玩我上音嚟啊，大啲啦。天龙八部现全力赞助
我可能不会拍戏第三季重磅回归，微辣四大废青导演迎来全新挑战，全新元素，全新投票机制，挑战拍商业作品，有广告元素同时又要好好睇，特邀嘉宾加油，制造新嘅合作火花，观众盲投作品，真正用作品说话，新奇玩法有刺激，简直同《天龙八部二》一样，大家快啲去 App Store 预约下载《天龙八部二》，你哋预约游戏，我哋预约你，8月1号江湖见。